好嘢啊！唔會薄黐黐，幾有實力嘅，唔係好甜。你知我哋食甜品唔係好甜係一個讚賞嚟㗎。即係呢個路喺曾經係電影嘅 footage 裏面出現過嘅。係狂到啊！竟然喺度見到你，好鬼衰啊！喺度玩啊，好調皮啊！摸下佢都得嘅，但係驚咬隻。嗱，就可以咁樣影相啦。嚟個正面先啦，好型啊！大家要喺度打卡，知唔知啊？大家好，歡迎收睇 myKaleb 嘅 YouTube channel。我今日咧就喺德勒普呢度，唔知大家有冇嚟過德勒普啦？其實佢都叫方便嘅，因為咧佢有一個 BTS station 咧，就喺史貢拉裏邊深綠色線嘅，咁就可以到達呢個德勒普噶啦。咁德勒普咧，德勒大家都知啦，係一個市場咁嘅意思啦。普咧就係解檳榔啊。以前啦 Chambly 嘅王朝嘅時候咧，好多回教徒同埋華人都喺呢個地方度住啦。咁同埋佢之前都係一個檳榔園啦，即係個交易中心咁樣，所以都比較出名嘅。咁而家就係一個可以講係一個有歷史遺跡嘅地方，加一啲民生社區嘅地方啦。咁我而家咧就啱啱由 BTS 3號出口出咗嚟呢度啦，咁就想去大家睇下而家即係日頭嘅德勒普係點樣樣嘅。好，行啦！3號出口落到嚟呢度咧有個 Tops Daily 咧就啱噶啦。呢度咧就要行幾條嘅馬路，比較高 level 嘅馬路咧先到呢個德勒普嘅。其實就係佢要行多前少少喺嗰邊嘅。其實咧我1-2年前嚟過嘅，不過嗰陣時咧就係夜晚嘅時間啦。咁但係嗰陣時咧，啲路就冇咁平坦嘅，即係都有啲爛溶咁樣啊，又有啲 construction 做緊。但係今次嚟咧就行得比較舒服啲嘅，真係。當你行到差唔多見到呢啲牌仔嘅時候咧，佢因為寫住德勒普咧，就已經差唔多到㗎啦。咁其實咧，佢成個 area 咧就有好多呢啲攤檔仔啦。咁因為而家我講真，啱啱差唔多12點鐘唔到啦，咁所以就啱啱開店嗰啲人。大家唔知咧喺 Bangkok 咧行過嘅時候咧，會唔會見到呢啲火車站啦？咁其實咧呢一度嘅火車咧仲 operate 緊嘅喎。而今日咧德勒普一個最重要核心點咧，就係呢一個喺鐵路旁邊嘅一個叫做market 咁樣啦，亦都好多餐廳啦，都想過去同大家發掘一下嘅。好，行啦！嚟到呢一個德勒普咧，去到鐵路呢一度咧，第一個位咧就行呢一度影下相打卡先。原因係因為咧，如果大家朋友仔有睇過一套泰國電影啦，咁都有一段時間㗎，叫《全職外孫》。咁蘭媽泰文就係咁，男主角咧 Billkin 咧就有行過呢條路嘅，即係呢個路喺曾經係電影嘅 footage 裏面出現過嘅。咁如果唔係嘅話咧，就可以去白色嗰個德勒普個牌咧，影下相打卡都幾有味道㗎。喺德勒普呢度咧，因為大家都知道好有呢個歷史性啦，可以咁講啦。咁所以咧呢一度嘅鋪頭咧，雖然佢嘅裝飾咧冇話係超級 modern 好 contemporary 咁樣啦，但係咧佢好多嘅餐廳咧或者食店啦，就算賣甜品嘅店鋪啦，好多都係幾廿年歷史，甚至乎有一啲係過100年歷史添嘅。咁所以咧，其實有好多 hidden gem 喺度啊，不過抵要揾下咯，真係。咁我而家頭先啱啱咧就過咗鐵路嗰邊啦，就繼續行前咁樣去嘅。因為其實德勒普呢度好多嘅範圍，大家都可以去行下走下 explore 下嘅。頭先講到啦，呢度好多餐廳咧都係好老字號啦，同埋好多歷史嘅。咁呢一間咧叫迪興咧，德興啦，即係中文嘅。咁佢就有130幾年嘅歷史㗎啦。因為佢呢度咧寫，其實由拉瑪5世王佢已經喺度㗎啦，呢間鋪，所以好耐歷史。咁呢間店咧最主要，除咗有一般嘅泰菜之外咧，佢有一個係一定要食嘅就係佢嘅脆麵啦，米格羅。咁佢呢一度咧，佢有兩種，一個就係乾嘅，一個就係濕嘅，即係有湯咁樣啦。咁個價錢咧就係200或者300，即係 depends on 你有幾多個人啦。咁但係頭先咧嘅姐姐咧，佢就話如果200豬其實都夠2個人食㗎啦。咁我今日試下乾同埋濕先，因為有同仔喺度，同埋佢嘅魚餅。我脆麵到咗啦，佢就冇我想象中可以2個人食咁多嘅，但係我覺得一個人食 OK 嘅，係啦。咁咧呢度咧頭先姐姐話就要撈勻佢嘅，因為佢咧入邊其實有蟹肉啦、同埋蝦肉啦、辣椒啦、蒜蓉等等嘅。咁睇落去應該係幾香口，我而家咁樣聞咧都係好香嘅，試下先。我本身咧諗住咧 expectation 咧係有少少似我哋香港嘅肉絲炒麵咁樣嘅，咁但係成件事唔係咁樣樣嘅，原來佢應該好似加有啲潮式嘅炸麵。
甜甜地咁樣樣嘅。佢啲蝦唔差㗎，佢啲蝦，因為蝦肉咧都幾好食喎。但係個 portion可以大啲，因為幾好味，即係幾香口嘅，知唔知？如果大家中意食辣咧，可以撈多啲辣椒落去，咁啊差唔多。魚餅好嗌咗佢哋嘅最 basic 嘅泰菜之一嘅魚餅，炸魚餅，有冇食先？好味啊！佢雖然睇落去好薄，但係佢嗰啲魚肉都好實淨，即係佢唔會薄黐黐，跟住算啦，就咁嘅意思。咁所以我覺得佢個魚餅都 OK 嘅，幾好食嘅，幾有實力嘅。好，佢嘅有湯嘅麵咧，湯底有湯底嘅咧就嚟咗啦，試下先。咁就成件事就唔係炸香口噶啦，幾足料啊真係，感覺係好似食緊湯嘅麵線咁樣樣，酸酸甜甜咁樣咯個湯，但係都易入口嘅喎，即係佢唔會係一劈咁樣樣腍軟腍腍咁樣，佢係應該炸完之後先埋落湯嘅。所以佢 keep 到咧麵線咧係有脆口喺度嘅仲，但係我中意乾嗰隻都係。哇！原來呢間餐廳係有6碗公嘅獎項㗎。佢之前咧我頭先入去見到咧，佢都有米芝蓮嘅，唔簡單啊！我啱啱好彩咁啱咧，見到佢有火車過嚟嘅時候咧，即刻跑過去影俾大家睇，咁就係咁噶啦。即係如果個火車過嚟咧，佢會有個 gate 咁樣閘住啦，咁就唔會俾啲電單車同埋車咧就靠近呢個嘅火車路嘅。咁因為安全理由啦，跟住就俾架車過完之後咧，你見到啲電單車就即刻秒速咁樣繼續向前進啦。行翻出嚟啱啱由餐廳咧，咁就想見下睇下啲 Khanom 啦，即係啲甜品啦。咁呢間店咧，佢個名咧好直接，真係好直接，叫做 Khanom Wan Dalla Blue 嘅甜品店就咁嘅啫。咁咧我知道，因為做咗少功課啦，呢間店咧已經有60幾年嘅歷史㗎啦。不過佢賣嘅dessert 同埋糕點咧，都係比較即係 classic 嘅泰式糕點咁樣嘅。雖然係古典味、classic 味，但係都好多人排隊㗎。大家嚟到咧，佢呢度有個俾你攞排隊牌，咁你要攞咗先啦，跟住就先去 order 嘅。咁跟住咧，佢睇咗你個牌之後咧，就你揀完之後啲嘢就嗌個 number， 跟住就攞 order 咁樣咯。咁咧我 total 買咗4樣嘅，但係 review 一樣俾大家睇先。咁我以為呢個係安全性最高嘅，因為佢睇個樣係少少正常咁樣樣。咁佢下面係 sticky rice， 上面就係 custard 啦，再上面有一粒咧就係黑豆嚟嘅，試下先。幾香喎，都唔差喎。我以為佢啲飯咧好硬，一啲都唔硬。我覺得老人家食嘅話，老友記食咧都 OK 可以，因為佢啲飯真係唔係好硬，同埋佢啲 custard 啱啱同啲飯個味咧係融合到嘅，係好香添嘅。同埋咧，佢用呢個香蕉要幫你包住，幾得意我覺得，又唔會漏出嚟。第二個咧就係呢個班蘭嘅千層糕，大家睇下。其實有少少似以前嫲嫲整出嚟嘅班蘭糕，其實都係應該相類似嘅。試下先。好呢個咯，好香啊呢個。同埋咧又係 surprise 位嚟嘅，唔係好甜。你知我哋食甜品唔係好甜，係一個讚賞嚟嘅。啱啱好甜度，唔會係嗰啲極甜嗰啲。好食喎呢個，可以食多2嚿。德拿布咧啱啱喺食個甜品店斜對面咧，就會有一個 fresh market 都幾大下。大家見到呢個紅色字加紅色嘅框框咧，就係一個 fresh market 嚟㗎啦。如果大家有時間，真係可以去行。不過咧，我就準備去下一個地點啦。一直行落去咧，大家沿途嘅美景咧，就係好似翻去舊一代、舊幾代嘅泰國老曼谷咁樣樣。你見到啲屋仔都好細啊，有啲即係啲 old Chinese 嘅建築物啊咁樣樣，其實都幾多打卡位嘅。上次我嚟嘅時候咧，就因為夜晚啊，所以冇行到咁遠。咁咧而家咧我就去搭船，咁就去一個地方咧，就係叫做屈白南。如果大家睇過有啲 IG 啊或者明信片咧，有一座好大尊嘅金佛像咧，嗰個就係屈白南啦。咁咧而家就行過去搭下船先。行咗大約5至7分鐘度啦，咁到達呢一個叫屈盤站嘅一個地方。咁呢度咧就係上船嘅地點嚟嘅。你又點估到個廟隔離係一個碼頭，可以上船再去第二個廟咧？
估唔到咧，冇錯。咁但係泰國就係咁啦，就係咁 amazing。我哋今日嘅 exclusively 就係 for 我哋嘅船家，大家行嘅時候要慢啲，因為係都唔好暈。OK ครับ。雖然係遊船河啊，但係都要做足呢個嘅安全措施。係狂到啊！มีโค้กไหมครับผมโอเคฝาดำฝาแดง好得意啊！同回想起咧，好似咧我之前去過一個地方咧，佢就即係有船家過嚟咧，撐住架船咧賣船麵俾你咁樣樣，成件事係勁老曼谷 feel 咯。哇！兩個人都咁大隻船，係啊，所以大家可以試下我覺得，同埋今日嘅天氣咧真係都涼翻啲嘅。講真，個太陽冇咁勁嘅，咁所以就冇咁熱，加有涼風，同埋遊埋船河咧，個感覺係 OK 嘅，幾舒服嘅。咁成個嘅旅程咧，其實頭先阿船家師傅就話咧，就大概需要30分鐘至45分鐘。咁主要咧就係由呢個即係要兜個圈咁樣嘅。咁而家我呢條河咧叫克朗丹，咁佢就係周帕亞即係招巴耶河嘅支河嚟嘅，小支河嚟嘅。咁就我覺得好舒服喎，好似去咗第二個省咁樣樣啊！而家個感覺，竟然喺度見到你，哇！五口金龍喎，代表幸運啊！好調皮啊！船家要嚟水越近，哇！忽咧，哇！好鬼衰啊！喺度玩啊，好調皮啊！水到咁埋，行到呢個位咧就冇錯過啦，就係非常精力長嘅巨型金色佛像，好型喎！好型啊！大家要喺度打卡，知唔知啊？但係我覺得咧，如果你搭啲船咧，真係同可能一班朋友或者一家人會好開心啲，係啦，因為佢成個過程舒服嘅，同埋都好多風景可以睇下嘅，咁就可以同多啲朋友可以 share 下，家人一齊 share 會開心啲咯，覺得。啊！有冇咁多啊？哇！唔係，其實係驚咬我啫，冇其他嘢，都摸下佢都得嘅，但係驚咬我啫。第4隻我哋見到4隻紅爪金龍，咁其實喺泰國文化嚟講係好好運嘅，咁所以我都相信我會嚟緊好好運。多謝紅爪金龍，多謝多謝 ，thank you，都係船家咁調皮咁樣行我，行都咁埋，仲要大家唔好以為都係好風平浪靜，有時都會蹬下㗎，都幾刺激下㗎，所以着救生衣係一個明智嘅選擇。船家話咧，再行遲啲咧就係去翻周柏耶河㗎啦。咁我哋而家去咗第二邊兜個圈啦，哇！好似有個聖光咁射落去。嗱，就可以咁樣影相啦。嚟個正面先啦，正面就喺度啦。我哋可以再駛近啲嘅真。哇！幾震撼下，因為即係你好少見到個尊佛像咁近你㗎嘛，仲要係即係成件事係好震撼，我覺得。好，影張相先。其實30分鐘咧都係一個唔短嘅時間嚟嘅，但係頭先嗰個遊船河，我覺得係過得好快嘅時間，因為感覺係好舒服嘅，同埋你沿途係見到好多有民居啊，有啲廟啊，有啲歷史古蹟啊咁樣樣，我覺得係好值得去遊嘅呢個船河。雖然中間呢個船家見到我哋識泰文，喺度玩，我好調皮咁樣俾我哋見到五爪金龍，同要好近距離咁接觸，但係我覺得都 OK 嘅，開心嘅。去飲杯嘢先，好熱啊！其實頭先咧，如果有朋友仔唔想遊船河都得嘅，佢咧其實喺頭先我哋上船嗰個廟，佢有一條橋咧可以直接去到滑白南嘅。咁我而家啱啱就 cross 咗嗰條橋咧，就嚟到滑白南呢邊，其實就係對面嗰邊咁樣樣咯。咁佢附近有間 cafe， 我諗下，不如坐低休息下，飲杯嘢先 chill 下咁樣樣，因為開始熱啦天氣。好，下次咧，如果見你有體力嘅朋友，好似學我咁行咧。行大概10至12分鐘就差唔多到呢間 cafe 啦。但如果唔想行嘅話咧，我建議大家叫 Grab 都可以到嘅，係啦。咁應該3至5分鐘已經到㗎啦。而家呢間 cafe 咧我都未去過，但係我見到佢入口咧又係嗰啲好窄啊，跟住好睇下先。嗱，個入口就係咁樣啊，其實都幾易認嘅，因為
佢個入口咧就正正對住頭先我哋見到嘅黃金佛像，跟住繼續行就係啦。好，嚟到啦，呢度咧就要首先買咗一個20匹嘅門票嘅。點解咧？就係因為其實佢本身間咖啡店咧係以前係造船廠嚟嘅。咁你入到嚟買咗飛之後咧，就可以睇下佢以前造船嘅一啲嘅展品啦，同埋入邊行前少少咧就係間咖啡店嚟㗎啦。冷氣啊，救命！睇得出老闆係非常中意儲碧嘅，同埋出邊有好多海賊王嘅影子。好開心佢有一個室內嘅地方係有冷氣嘅，咁但係咧去到戶外呢度咧就半開放啦，大家見到後面好多台台凳凳啦，咁其實都涼快嘅，因為而家啲風都幾勁下嘅，所以如果大家有時想坐下室外會唔會好熱咧？呢個位我覺得 OK 嘅暫時。好 order 咗一杯咧簡單嘅摩卡，要飲啲嘢而家真係，因為啱啱咧即係太陽啱啱出嚟就開始有啲熱啦，真係。咁咧啱啱又到咗呢間咖啡有冷氣，實在太正啦！我覺得咧今次嚟到大立路呢度咧，如果大家有大概我諗預半日嘅時間咧，就如果跟咗路線去行咧，係用到半日嘅，我相信。因為其實大立路咧我就冇 spend 得好耐啦，但係見到可能行咗2間店咁樣，跟住就直接嚟到呢一度搭船去睇烏白南個佛像咁樣。而且我覺得頭先嗰個遊船河係值得嘅，即係就算你話得2個人嚟，要500銖，每人250銖咧，都係值得嘅。咁同埋大埔啦，大埔好多嘅百年老字號店啦，都係值得大家去行下、去睇下嘅，或者去試下嘅。好，咁今集嘅時間嚟到呢度啦。咁大家對於大埔或者頭先嘅烏白南有咩意見呢？或者你都嚟過嘅話咧，可以喺留言欄分享下。大家唔好記得 comment、like、share、subscribe 我 channel 同埋撳下鐘仔啊！拜拜。